所以最後係判咗誤殺，大概坐監3至4年度啦。呢個就係咁嘅情況咯。好啦，我除咗以前讀法律之外咧，我哋另一個背景咧就係我爸爸咧就係啲黑社會啲人，咧就你唔使羨慕啦。佢咧成日咧會叫啲朋友咧，即係佢啲同事啊就上嚟屋企開會啊佢，開完會之後咧，就響床底咧就拖2箱嘢出嚟，就一人攞一樣武器，刀啊、水油鐵啊嗰啲，一人攞一樣咧，就出去開片㗎。好啦，開片嘅目的係做咩咧？開片就唔係我有呢把刀有冇，唔係你要顯示你有咩武器啊嘛。開片嘅目的咧就係要打低人啊嘛，要斬傷佢啊嘛。當然你轉得佢又唔好俾人打傷你啦，係咪？開片嘅目的就係幾十人，就攞齊嘢插住晒，出去開片。我幻想會唔會有一次咧，其中一個咧攞住把牛刀出嚟咧斬嘅時候咧，對方嗰個咧又攞把牛刀擋住，打來打去打成日，大家都冇事，因為大家功夫差唔多，打成日啦都冇傷亡，佢2個人。好啦，跟住差人嚟咯喎，差人拉啦，點算咧？即係你要洗脫呢個即係嫌疑啊！跟住可能話我哋 friend 嚟嘅，我哋老友嚟嘅，得唔得咧？到最後即係呢個個案咧，到最後佢要被告嘅喎，可能咧控告佢集體毆鬥啦、非法集會啦、潛藏有攻擊性武器啦、惡意傷人啦、嚟到即係甚至係企圖謀殺，因為咩都搭晒落去啦。到最後呢啲情況可能就算要坐監，可能坐1年、2年咁出嚟嘅咯喎，甚至有啲機會咧，可能可以唔使坐添。好啦，你話邊個大罪啲啊？斬人嗰個大罪啲，定係打死老細個年青人大罪啲啊？想打人嗰個斬人嗰個大罪啲啦，係咪？因為佢都冇斬死人，大家肯定擋住晒嘅喎，冇人傷嘅喎，我哋而家玩嘅喎，得唔得？但係你知道點解佢大罪？因為佢係諗住咁做啊嘛，佢係諗住要殺，不過殺佢唔到啫嘛。嗰個年青人咧，我冇諗到佢打死個老細啊，不過唔知點解又打死咗啦，一時衝動就打死咗，就冇咗佢大好嘅前途。所以聖經話咧，神喺審判我哋嘅時候，唔係淨係用我哋所做嘅嘢啊。聖經有講，神按着我哋所行嘅，佢會審判我哋。人哋唔知我哋做咗啲乜，不過神知道，神係無所不知嘅神，佢知道我哋做咗啲乜，神會按照我哋所行嘅審判。神亦都喺我哋恨人嘅時候，就係等於殺佢。神有得審判我哋嘅思想。親愛各位，你仲敢唔敢話你係一個冇罪嘅人？如果你冇罪嘅時候，你唔需要信耶穌，因為耶穌嚟係拯救罪人嘅。第一，第二，耶穌拯救咁就救到啦。咁我救你得唔得啊？我救你救唔到，我自身都難過，我救你唔到。耶穌係神嘅兒子啊，所以佢能夠救你啊，能夠救我哋每一個人。耶穌我哋釘十字架係咪啊？我哋都聽好多啦，有啲小5、小6同學，你小1已經開始聽啦，你聽咗好多啦。耶穌為我哋釘十字架，佢願唔願意啊？聖經話咧，佢釘十字架之前佢祈禱啊，神啊，求你將這苦杯攞開，即係話好難，其實真係唔容易。但係到最後咧，耶穌話：然而不要照我嘅意思，要照神嘅心意。佢願意順服，所以佢甘心，佢願意愛我哋，佢面對十字架。喺十字架上，佢話我哋釘上十字架。好啦，唔考下你哋咯。耶穌釘十字架手嗰度，佢知釘邊個位置㗎？個心啊！
養心咧全部都錯晒啦啊！咁你記住喎，係啦，手換嘅，因為掌心好薄啊咋。如果你揾盞光啲嘅燈咧照咧，好似照雞蛋咁樣通透嘅。你掛喺十字架上邊嘅時候咧，你唔係貼住咗十字架喎，你係向前傾嘅喎個人。咁你如果掌心咧好薄啊咋，咁跟住會點啊？佢拉下拉扯，咁啊甩嘅咯，咪跌落嚟嘅喎。所以咧唔係掌心喎，係呢個位喎，喺啲考古學下我哋知。喺呢度咧有兩嚿骨頂住嘅，話上高兩隻手兩支釘，兩隻腳搭埋一支釘，三支釘掛喺十字架上。唔係淨係掛十字架喎，之前聖經話耶穌被鞭打喎。好啦，你又下去啦，耶穌被鞭打咗幾多下咧？唔係俾人冚喎，被鞭打喎。嗱，當時嘅法例唔可以超過40下，咁打39下啦，打到盡喎。咁但係唔可以40下，唔可以超過40，唔可以40。咁所以39，但係39咧，每一條鞭咧，原來咧佢用狗尾鞭嚟到做喎。哇！我聽到時候哇咁殘忍嘅，啲狗好慘喎。咁啊唔係啲狗啲尾啊，原來呢一條鞭咧開9條叉，所以呢叫狗尾鞭啊。所以每打一下咧，就等於打咗9下。而每一下咧，嗰啲鞭咧又會綁住啲骨片啊釘喺度，所以打落去咧就插晒落去咯喎。好啦，又考下你啲數啦39乘9等於幾多？而家啲細路仔咧，年青人計數咧咁計喎，你就351即係幾多啊？嗱，你今晚翻去屋企咧，你如果可以嘅話，你又試下喎，瞓喺地下，我啲哥哥姐姐咁咧，幫你畫個背脊，喺地下塗嗰張紙啊，又拿住支筆畫351下，好啦，拍完之後，你見到啲咩咧？一撇黑色嘅，一撇嘢。我假設張紙唔爛，咁一撇，你揾唔翻啊？1、2、3、4、5，你揾唔翻㗎啦。一撇填滿晒，你想唔想像到耶穌嘅背脊係點樣？喺幾百年之前，耶穌已經有聖經有預言，耶穌嘅背脊好似乜嘢啊？好似牛耕過嘅田一樣。牛耕田有個泥耙嘅，又長又深。你每打一下嘅時候，啲釘就入咗去咯喎。咁啲兵丁點做啊？幫佢掹翻佢啦，梗係唔會啦。一打落去就拉出嚟啦嘛。所以嘅泥溝又長又深。耶穌點解要咁做？耶穌點解要為我哋接受面對呢啲鞭傷？係咪因為耶穌好中意？耶穌中意我哋，耶穌愛我哋。我哋接受各樣嘅鞭傷、凌辱，我哋釘十字架。耶穌咁樣愛我哋喎，佢代替我哋喎，應該有罪嘅係我哋先至係，應該面對永恆地獄嘅審判、刑罰係我哋。但係神愛我哋啊！我又考你一次聖經，睇下你識唔識？啲聖經咧好簡單嘅，有時搭車都見到嘅，成日聽到基督徒講嘅。就神字頭嘅，幾多個字？第二個字係愛字嚟嘅。好啦，我試下參聽，我哋一齊你識嘅背晒成節啦。1、2、3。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好啦，呢一次聖經講咩？神愛我哋咯。愛我哋咁點啊？咁咪俾咗耶穌我哋咯。耶穌為我哋釘十字架咁又點啊？我哋就不至滅亡喎。原來人要滅亡嘅咩？係啊，因為我哋有罪啊嘛。你同我都有罪，我哋有一日都要滅亡喎。滅亡唔緊要，即係冇晒啫。唔係啊，個滅亡就係佢永恆喺地獄，我哋要面對審判，面對刑罰，咁先公道啊嘛。如果唔係做咩要做好人咧？我做壞人咁幾好。將來都還咩都冇㗎啦咁樣。
唔係啊，原來我哋要面對我哋嘅審判嘅。哦，原來耶穌愛我哋嘅時候，讓我哋可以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咁啊，俾咗我哋好乖，我哋好叻，所以我哋可以得永生咧？唔係，係因為耶穌愛我哋。我又讀過一個記載啊，咁咧就有一次咧去菲律賓嘅，咁菲律賓好耐之前㗎，你啱啱開發，咁嗰啲人咧，咁啊啱啱開發咧就好比較鬧交啲啦，菲律賓。咁咧個時候咧就有兩個年青人喎喺度賽車，非法賽車，跟住俾人拉咗，俾差人拉咗。咁拉咗之後點算啊？咁啊其中一個有錢仔俾500蚊賄賂，咁咧就出咗嚟啦，俾500蚊就得。咁但係另外嗰個咧冇錢喎，有錢仔就幫佢俾啊。咁咧佢唯有坐監啦。一個媽媽相依為命啦，佢媽媽咧就嚟揾，哎呀見個仔好慘，佢個仔就話佢知，哎呀我個 friend 啊俾咗500蚊就走得啦，不過阿媽冇啊，阿媽跟住探完佢之後咧就出去做當時啊開礦場嗰啲係礦石嗰啲嘅工作，因為佢勞力嘅工作揾得錢最多，咁所以咧佢就去礦場去搬啲礦石，咁啊搬下嘅時候咧佢做唔慣咧。又突然間一跣腳，咁啲礦石咧，咁啊跌咗，佢又跌低，啲礦石又跌，撐住隻手，跟住佢切咗3個手指，因為佢唔慣啊嘛，咁個管工咧即刻埋嚟睇，哇究竟咩事咧？發生咩意外咧？然後咧個媽媽就話咗佢知嘅情況，個管工息事寧人啦，所以咧就，我俾500蚊你走啦，快啲走，佢咧媽媽好開心。點解開心？因為咁快攞到500蚊，咁但係攞住500蚊，佢咧執翻3個手指，佢自己咁嘅心情，咁啊攞翻3個手指，咁咧就第一時佢包住隻手，然後第一時間做咩？係啊，有啲人如果而家咧第一時間就雪翻3個手指先，因為咧跟住可以駁得翻嘅，但係以前冇啊嘛，第一時間去監獄揾佢個仔，俾500蚊。救翻個仔出嚟嘅時候，個仔問媽咪：啲咩事啊？媽媽話俾佢知啱啱發生嘅事情。個仔聽完之後好感動啊！媽媽真係錫我，為咗愛我，原本咧冇咗3個手指，佢做一個好奇妙嘅動作舉動佢攞咗呢3個手指咧，翻屋企洗乾淨佢，刮咗啲肉，咁啊剩翻3個手指啊，剩翻9節骨啦，佢咧穿起佢，掛喺門口。你去佢屋企玩嘅時候咧，探佢，咦咩嚟咁得意嘅個風鈴喺度？我媽手指嚟㗎，好得人驚你將你媽嘅手指掛喺度都有驚係咪？佢點解咁做咧？我諗我哋都估到佢掛喺度咧，因為當佢每一次出入嘅時候咧。佢就望到呢九粒骨、9節骨嘅時候，佢就諗起媽媽愛佢。好啦，故事梗係咁噶啦，出到嚟有錢仔又嚟啦，有錢仔嚟嘅時候，我哋再去飛車啊！你係呢個年青人，你仲去唔去咧？唔去係咪？因為你傷媽媽心喎，媽媽就係為咗愛你，冇咗3個手指喎而家。你一出去嘅時候，你見到阿媽就為咗我飛車冇咗3個手指，而家我又去飛啦！你唔會你做唔到係咪？因為你知道媽媽愛你我相信甚至有其他嘅嘢，佢知道媽媽唔中意嘅，佢都唔會做，係咪？因為你知道媽媽愛佢。你知道唔夠你要回應先得㗎。媽媽愛你，得啦，我知啦，媽媽好愛我，得啦，我飛車又唔得係咪？咁你就去咗相應嘅行動啦。好啦，我就去想，今日耶穌都愛我哋我哋嘅罪應該我哋擔啊嘛，但係耶穌愛我哋為我哋擔我哋俾咗個贖價即係好似個500蚊。耶穌幫你俾咗嚟嘅，咁但係耶穌用咩俾唔係3個手指，
你將自己釘身十字架上高，將佢整個嚟到俾我哋，為我哋犧牲。咁所以如果照啱啱個 case 嚟到做啊，咁你應該將耶穌成副骨頭咁關好先啱嘅嘛，係咪？我哋唔會啦，因為耶穌復活咗啦嘛，唔會有啲骨頭啊，係咪？咁所以咧，基督徒咧有時我哋有個十字架嘅，個十字架嚟做乜㗎？唔係人辟邪嘅，唔係有人咧十字架唔驚啊！十字架見到十字架咧，你就諗起耶穌為咗愛我釘身喺十字架上高，所以見到十字架，你心裏邊應該就好似個年青人見到個九節骨一樣，充滿感恩嘅心。啊，各位同學，耶穌愛你嘅，愛我哋每一個，為我哋，為每一個都，因為我哋都係罪人，我哋釘身喺十字架上高，讓我哋咧能夠去得着不至滅亡，反得永生。我哋都熟悉嘅呢啲，但係你願唔願意嚟到接受咧？我以前未信耶穌之前，我都好，我又唔係壞學生，我係曳學生。咁我都係學校成日都講粗口賭錢係我有個志願嘅喎。你人都有啲志願㗎。我以前有個志願咧就係開麻雀館嘅。即係自己又中意打麻雀。如果你嘅興趣同事業唔一樣就好啦。咁我咧就有志願就開麻雀館，因為我爸喺社會啊嘛。我阿爸咧都係開啲賭檔嗰啲嘢啊。咁但係要俾差人拉嘅。咁我咧我要開個唔使俾人拉嘅開麻雀館。但係感恩我後來咧我就信咗耶穌咧。總之信耶穌之後咧，聖經咧教我哋咧要親手作正經事，唔好有貪心。我就唔再打啦。但係咧聽到啲人開台咧麻雀聲咧，手痕嘅喎。咁但係祈禱咯，神幫助我，咁我冇再打。我以前好粗口啊嘛，上堂都講粗口喎。我讀嘅中學咧，同大家差唔多，小學、中學一條路嘅。咁中學咧，係一間都係 band 嘅學校。我讀嘅時候係25屆，而家咧好似60屆咁樣啦，而家係唔知60幾屆。但我哋當時嗰屆咧保持一個記錄，係而家呢30-40年係冇人打破得到嘅記錄。即係學校冇人打破，就係歷屆成績最差嘅。銀禧紀念就係一個即係污點嚟，真係歷屆最差嘅。嗰年咧我就重讀咯，即係我嗰陣時讀中五嘅時候咧，就係老師講粗口嘅，我哋又唔敢講嘅，即係以前嘅年代，而家唔得啦，而家係咪？以前，但係咧我去到一間私校去重讀中五嘅時候咧，咁就唔同啦。原來私校都係私校啊嘛，好曳嘅同學。私校就唔係淨係老師講粗口，我哋都可以講粗口。我哋用老師粗口嚟到對答嘅上堂。我又好中意講粗口啦，係咪？咁所以喺班裏邊咧就比較嘈啲嘅，但我唔曳嘅，我唔壞嘅，我係曳啫。咁信耶穌咯喎，後來信咗耶穌咧，嗰一年咧信耶穌喎，信耶穌讀聖經，聖經話污穢嘅言語一句不可出口，凡事要説造就人嘅好話。我諗聖經教我哋唔好講污穢嘅言語，好，我唔講粗口。咁我就立志翻到學校我就唔講粗口。咁跟住有一日上堂咧，班主任咧上堂嘅時候就今日我哋嘅班裏邊咧有啲問題啊，我哋呢班有問題今日。點解今日我哋咁靜嘅呢班房好似？好靜喎！點解同學話蘇振強信咗耶穌啊嘛咁樣？因為我平時講粗口嘛，咁唔講粗口咧，我就發現咧，唔講粗口都有嘢講嘅都可以。但我發現原來咧唔講粗口咧，抽起晒啲助語詞之後咧，原來係唔使講㗎，係冇嘢講㗎原來。所以嗰段時間咧，直情咧成個人靜晒。以前好嘈嘅，好多粗口。
咁突然間咧唔講粗口，蘇振強靜晒，咩都冇，唔出聲，啲人覺得你受咗啲咩打擊啊？佢話：蘇振強冇打擊，佢信咗耶穌，佢幾大打擊都。咁但係我心裏邊好開心喎，雖然唔講粗口啫喎，我心裏邊好開心喎。我講耐都冇聽過講粗口啦，係咪？好多年都冇再講粗口。神咧改變我生命喎，親愛各位，耶穌基督佢能夠赦免我哋嘅罪，亦都去改變我哋嘅生命。聖經話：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造的人，舊事已過，一切都變成新的了，一個新嘅開始。親愛各位，神耶穌基督都愛我哋每一個，今日神嘅愛都同樣臨到你身上喎，但係唔必然嘅喎。我又好感恩，今日咧可以嚟到大家當中同大家分享，因為我應承嚟嘅時候咧，我都唔知道係咪真係嚟得到嘅，因為嗰陣時咧就啱啱要做一個手術，做一個小手術，咁咧就係要做一個開腦嘅手術，咁好簡單嘅啫其實，咁咧就係睇光頭，然後呢度咧就開8寸，然後咧反塊皮落嚟，又鋸開嚿骨，攞走之後咧就擠啲嘢入去，轉，撥開個腦。入去就切咗2粒瘤出嚟，切完之後揾翻啲唔知揾翻咩落去骨度，吸翻落去，塊皮吸翻上去，連翻佢，就咁啫嘛，係咪好簡單？個醫生都係咁講嘅，就係好簡單嘅啫咁樣。但係咧，做手術之前嗰日咧，醫生同我講有風險喎，我話有風險，因為之前個醫生同我講咧就係大手術嚟嘅，嗰個低風險。咁有啲人話邊上低風險㗎？咁做手術之前嗰個醫生同我講，入去嘅時候咧，撥開個腦嘅過程咧，可能咧會撥到啲神經嘅喎，你可能做下咧就會中風啊，或者咧會盲嘅，會失去味覺或者視覺、聽覺，好多嘢都會失去嘅，因為個腦。咁講到好多嘢，跟住就問：咁你做唔做？我話都要做啦，都要，同埋早啲做，早享受啦，早啲做，咁咪早啲康復啦，早啲康復，咁咪可以嚟呢度啦，咁咪可以見到大家，可以同大家分享啦。哎呀，親愛各位，唔係必然㗎。牧師你喺香港過嚟好簡單啫嘛，搭車又得，搭船又得，但係唔係車船嘅問題。生命我哋手裏邊，我嚟到唔係必然嘅。同樣你哋今日嚟到聽都唔係必然㗎。唔係我哋好年青啫喎，老冇事啊，唔係你老有冇事。生命本來就係唔喺我哋控制裏邊。今日係神俾我哋有生命，最應該同學要存感恩嘅心，感謝神俾我有生命氣息。因為我哋成日講咧就係、今日就係禮物嚟 present 就係現在 present 就係禮物，現在就係禮物，係神俾我哋嘅禮物。你有冇哋珍惜呢份禮物，珍惜嘅生命？今日神有另一份嘅禮物要送俾你，就係、耶穌基督呢份禮物擺喺你面前啦。你知道係俾你，因為耶穌基督降世為要拯救罪人，呢、個就係我原來已經有份禮物係寫明㗎啦，係俾你嘅，就放喺你面前。呢份禮物係耶穌基督用佢嘅寶血，十字架上嘅寶血嚟到去成就嘅禮物。呢份救恩嘅禮物放喺你面前，但係未係你嘅，因為只係放咗喺你面前，係要你願意接受過嚟先至係你。親愛各位同學，你願唔願意接受呢份禮物咧？呢、個就係信耶穌。耶穌咁愛我願唔願意同耶穌講？耶穌多謝你。我哋有人幫助我哋嘅時候，我哋都話：多謝你，唔該你。但耶穌而家捨命咁嚟都幫我哋去救我哋，去愛我哋。我哋又豈能夠你啫嘛？我都冇叫你救我，我落地獄啫嘛，我中意落下，得唔得？我有一次傳福音喺香港傳福音嘅時候，有一個年青人我同佢講
耶穌信耶穌得永生。問佢：如果你離開呢個世界，你估你會去邊啊？佢話：落地獄咯。你自己都知道落地獄啊。咁跟住問第二條問題：咁你想上天堂定落地獄啊？佢話想落地獄啊。我話：我第一次嘅。我問：你做乜想落地獄？佢話：啲 friend 喺下邊啊嘛。啲 friend 大家一齊咯，咪落去。但係我話喂，但係地獄唔係最舊嘅地方嚟啊！地獄唔係俾你一班 friend 喺度繼續，你想點就點啊！係一個刑罰嘅地方嚟啊！神都愛你，今日神差遣我嚟同你傳福音，神都愛你，神都唔想你落地獄，神想你上天堂，將你嘅罪得赦免。親愛各位同樣，今日神都愛你每一個，你願唔願意相信耶穌基督呢？我一陣會為你祈禱，我會邀請我哋中間每一位同學，如果你願意相信耶穌基督嘅時候，咁多年都係咁樣啦，係咪？我唔想你舉手表示，因為呢有時舉手咧，好似唔使負責任咁舉咗，跟住咁就冇嘢啦。我想你認真啲。我喺其他學校講道咧，我會叫佢行出嚟。不過呢度咧，啲樓梯好似唔好方便，我嘅企喺度啫，喺你座位度企啦。我一陣會呼召嘅時候，邊個願意你承認自己嘅罪人？你知道耶穌好愛你，你願唔願意接受呢份禮物咧？如果你願意的話，我好想為你祈禱。咁我要知道你喺邊先得㗎？請你咧起立一陣啦。咁咧我就為你祈禱。難好多喎，舉手冇人睇到，冇人知道我有冇舉。企起身，大家都睇到，哇！你信耶穌啊！但係信耶穌係咪一件醜事嚟嘅？信耶穌係件好榮耀嘅事。今日耶穌咁愛我點解唔能夠去堂堂正正話俾人知，我接受呢份愛，我願意信耶穌。所以，但係唔容易㗎。但係我想鼓勵你有呢個決心，有呢個勇氣做呢一件事。如果你願意的話，我會邀請你嚟到做呢一件事。好啦，不過我哋中間啱啱我見到都有好多同學，你話你已經係信耶穌咪？你已經信咗啦嘛？我會用咁嘅方法先。我先請啱你話你已經信咗耶穌嘅同學先起身先。你啱啱話你啱啱話係嗰啲喎，啱啱話係嗰啲啫。我唔係正式呼召，我只係嗌緊啱啱你話我係信耶穌嘅同學，請你起身先嚇。好啦，跟住就到其他同學啦。跟住呢一啲就係基督徒啦嘛，信耶穌啦嘛。今日你聽到。今日你聽到，原來我哋每一個，我哋都係罪人。原來耶穌愛我，為我釘十字架。你今日你話我都願意接受呢份禮物嘅同學，我請你而家都起身，好嘛？你今日你聽完之後咧，我都願意接受相信耶穌基督啦。我請你呢一刻你都起身，我要為你祈禱。仲有冇咁嘅同學？你信耶穌咧係一件好認真嘅事嚟㗎，但係你唔好俾隔離左右影響啊！隔離左右起身，你唔好跟住你，因為係你同神嘅。當然隔離左右唔起身，你又唔好跟住一齊嚟啦。係你向神，你睇到我係一個罪人，係咪你？基督耶穌降世為要拯救罪人，係咪你？係你？跟住你願唔願意？耶穌十字架嘅愛，你願唔願意接受？如果你願意嘅話，我邀請你去做呢個表示，係一個好嚴肅、好認真嘅表示。仲有冇咁嘅同學？仲有冇咁嘅同學？我邀請你去做呢個表示，好唔好？仲有冇咁嘅同學？係你向神嘅見證嚟嘅，係你向神面前嘅立志嚟嘅。有冇？仲有冇邊位同學？你願意你要接受耶穌基督嘅？請你把握呢個時間起嚟啦！我哋時間無多，
我哋願上帝咧都賜福我哋中間每一位嘅同學。我哋當然最想見到嘅係所有嘅同學都能夠得着呢個救恩。願上帝幫助你哋。最後一次，仲有冇邊位同學你承認自己一個罪人？你願意接受耶穌基督十字架嘅愛，接受耶穌基督做你嘅救主？有冇？仲有冇咁嘅同學？有嘅時候請你起身。好，我哋一齊低頭祈禱。親愛天父，我為着侍立喺度每一位嘅同學嚟對佢禱告。有一部分係本身就係基督徒啦，有一部分今日佢哋表示願意接受、願意相信。我哋就求神，當各人我哋都承認自己一個罪人，我哋就知道耶穌基督嘅愛臨到我哋嘅身上，大家都願意接受呢一份嘅恩典，接受呢份嘅愛。我哋為着每一個人感恩。我哋又求神按着聖經所講嘅，但係當我哋願意心裏相信，而且口裏承認去表示、去表達嘅時候，就必得救。求耶穌基督寶血赦免我哋每一個孩子我哋嘅罪。神你嘅靈住響我哋嘅裏邊，成為我哋一生嘅幫助，讓我哋懂得點樣去用愛嚟到回應你。我哋為着我哋中間5、6年班嘅同學，我哋好感恩，因為佢哋年少嘅時候就已經可以認識主，得着耶穌基督。願神嘅恩典繼續與佢哋同在。亦都為着我哋中間仲有部分嘅同學，仍然可能咧有啲嘅諗嘅，可能咧仲有啲事情咧係攔咗住，未能夠做到呢個決定。求父神幫助你哋，因為神你睇一個都不能少，每一個都係咁寶貴。願我哋每一個都能夠得着呢個救恩。我哋多謝主，我哋將榮耀頌讚歸俾你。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得聖名字而求。阿門。我哋俾啲掌聲我哋上帝。感謝神嘅恩典。好，請坐。我哋都為着每一個同學去感恩願上帝咧幫助你哋。咁澳門平安方堂嘅盧偉耀傳道咧，咁咧就吩咐我咧就有少少嘅報告嘅。咁咧就係第一就係呢個桌遊班啊，逢禮拜五午膳時間12點9到1點9，咁咧就喺基教室度進行嘅，都歡迎咧同學嚟到參加。咁如果你參加嘅時候咧，請你咧同阿毛傳道嚟到去報名。咁下一次開班咧就係3月14號，即係嚟緊禮拜5開班。咁大家咧可以留意下。第二咧就係喺4月中，4月18到20號咧，就有一個嘅突破自我再攀高峰嘅營會。咁地點咧進行地點咧係喺學校嘅，係小5至中3。咁就費用全免嘅。咁4月6號咧就係截止報名啦。咁所以你睇下，如果你可以參加的話咧，都歡迎你嚟參加。咁呢將呢個會就係即係到時我哋呢個營裏邊咧，會有一啲嘅我哋叫做 team building 嘅遊戲啦。咁都係俾大家咧去突破自我。咁大家可以睇時間嚟到去出席好，最後請翻梅傳道。好多謝蘇牧師。